普信老師咧，我普信老師啊，命理老師。咁我自己本身咧就其中一個專業係咩咧？係教人做命理嘅老師或者大師啊。即係話如果有人想成為命理老師或者命理大師咧，咁揾我㗎嘛。好嘛嚇。咁啊，基本上咧，我大部分嘅學生咧都係2個禮拜咧就成為一個命理師。咁啊，比阿 Eric 嗰啲快好多。OK 好，咁啊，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啲乜嘢咧？因為咧就大家都係從商喺度係咪？咁所以咧我最強嘅地方係咩咧？我諗下最勁係咩咧？我最勁咧就係協助嘅大家咧，成日都好運。大家應該唔係10零歲啦，應該大家感覺到應該大家應該過去咁多努力嘅時間，應該總有啲時間係好似係順啲㗎係咪？哇！好爽喎，遇神殺神，遇神化佛係嘛？啲生意自己嚟試過係咪？有冇試過咧？又比較唔係好順好窒啊，做咩都爭少少都做唔到，有冇試過？試過，都試過係咪？大家係咪都經常都好希望喺成日都好順嘅狀態？係咪啊？咁我就其中一個功能咧，就可以幫到大家教大家嘅方法點樣長期好順啊嘛。咁啊，佢點樣睇呢件事啊？咁我哋睇睇先嚇。呢個我嘅我拍緊邊得大家咁啊，唔使一定 scan 住先。好啦，咁啊先大家咩叫運氣先？大家覺得個運氣係做緊咩？運氣有啲咩嘅概念啊？運氣大家係心裏邊感覺運氣做緊咩？心想事成。心想事成好好位嘅答案啦，不過即係點咧？係咪先？順風順水。係啦，開始好好位個都唔知。但即係點咧？好運氣即係咩意思咧？其實即係我哋咧發覺咧，努力完咧都唔知道得唔得嘅係咪？但係有時得，有時唔得係咪？當努力完得咗，我覺得係咩啊？佢好似好運喎，係咪做到係咪？其實運氣係一啲咧，我哋不能估計解釋唔到嘅嘢，但係佢做到又解釋唔到係咪？其實咧呢個世界勤力嘅人好多係咪？但係成功嘅人咧就唔係咁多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其實咧都係嘗試下勤力啦，但係唔知得唔得係咪？咁得嘅原因咧，其實往往最後咧，我哋解釋唔到之後就話，都係好運啦，係咪咁？所以你見到好多有錢好勁嘅人咧，好多時佢哋有啲人都話，其實都係好運嘅。好多時都咁講係嘛？咁假如好運可唔可以捉摸到咧？可唔可以做到出嚟咧？如果做到咁就好咯，係咪？咁可以努力地 keep 住好運啊，係嘛？咁呢件事係點樣咧？今日咧就講啦喎。呢個好運點樣走出嚟嘅咧？其實咧簡單啲講，每一件事咧都有2個部分能夠成就大家。第一個部分咧叫做表面因。表面因頭先咧記唔記得頭先個圖畫有個6合彩喺度？係咪？要中6合彩咧，首先一定要做一件事嘅，就去買係咪？如果冇買，你係冇可能中到嘅係嘛？我哋叫買呢個動作叫做表面因。係咪？表面因 OK， 但係買咗係咪一定中啊？又唔係喎，咁所以咧有個叫內在因係咪？正如我哋平時 cold call， 大家都試過係咪？係咪 cold call 一定得啊？都唔係啊，係咪啫？phone in 有 enquiry 都唔一定做到係咪？係咪啊？所以我哋明白每件事咧原來都有個表面因同埋內在因。我哋勤力嘅人咧不欠缺表面因。其實咧我哋大家都成日學好多嗰啲咩技巧啊，冚唪唥都係表面因。今日同大家講下秘密點樣建立內在因，好嗎？好，咁啊，其實呢個內在因咧唔係我作出嚟嘅，亦都唔係我講嘅，亦都係經過實證咧。其實係嚟自本書嘅，叫做《當和尚遇到鑽石》啦。有冇聽過本書啊？有。係啦，咁啊呢本書其實咧就跟呢個叫做格西老師咧嘅講㗎。咁啊佢咧就將一間公司咧就完全唔識做生意，搞一間鑽石嘅公司。咁啊就供應鑽石俾周生生啊、周大福嗰啲咁樣咧。佢由完全唔識做到最後成為咗咩咧？每18個月嘅成績翻一番，最後做咗10年之後咧賣咗俾巴菲特，咁啊賺咗好多錢。咁佢用咗咩方法咧？原來佢用嘅方法咧就係嚟自一個金剛經。咁佢就講啦，咁我幾欣賞佢。佢話咧，佢話賺錢有3個原則啊，同我哋雙道行咧有啲接近啊。咁啊，第一樣咧就話賺錢要用先。第一個賺錢要點啊？做生意就要賺錢。第一件事啊，唔係為咗做服務啊。第二個啊，賺到錢要用。第三個啊，當你一日講翻轉頭咧，覺得原來我做嘅嘢有意義喎咁樣。咁咧，大家應該同意係嘛？如果同意咧，我可以講落去啦。咁我哋用呢個工具，呢個工具咧都唔係佢作出嚟嘅，佢係嚟自咩咧？《金剛經》。聽過《金剛經》呢個
呢個經典啊，呢個名啊，聽過係嘛 ？OK 咁其實咧佢就我哋，佢唔係我哋咩離苦得樂喎，佢話如果離苦得樂都得啦，咁做生意賺錢應該得啩？離苦得樂咁勁係咪先係嘛？咁賺錢係咪應該都可以啊？咁所以咧佢話我嚟賺錢得唔得？可以啦，我哋攞咗佢中間嘅部分我哋點樣去賺錢？點樣去建立嗰個叫做內在因？頭先我講啦，內在因。我諗嗰陣時點咧？嗰個內在因就好似咩咧？呢個釘書機大家應該都有啊。Anyway 咧最近呢度啦，見到你嘅釘書機咩顏色？藍色，即係好似咁樣嘅，係嘛？咁有冇啲人紅色釘書機？都有係嘛？我想問大家咩顏色嘅釘書機咧先可以釘到？咩顏色都得啊？咩顏色都得係喎。其實核心係咩咧？唔係佢咩顏色，核心係有冇釘。有冇試過撳一下其實冇釘喎？嗰個感覺點啊？好 shock 㗎嘛？冇釘喎咁樣撳落去係咪？因為唔係長期有釘，所以有時總會有一下點啊？唔成功啊！撳唔成功係咪？個感覺係好難受嘅，大家諗下大家。嗱，其實咧，只要長期有釘咧，你每撳一下都點啊？都聽到。嗱，呢個就係我哋嘅點解要長期好運嘅概念。如果你長期有內在因，咁我點啊？成日都好成功。呢個就係我哋嘅目標啊！我哋首先明白個概念先。好啦，咁呢樣嘢係點樣咧？嚟自呢筆喺度借㗎，A2啊，即係問下卡借。呢個筆嘅故事好快咧，同大家高呼下一個筆嘅故事。呢個係筆係咪？係咪？大家知道筆啊？筆有咩用啊？簽嘢寫嘢。大家知啦，筆有咩用啊？寫嘢啊，簽即係寫目證都要啲筆簽嘅係咪 ？OK， 好啦，咁如果隻狗仔入到嚟喎，狗仔入到嚟，狗仔嚟到，狗仔會點啊？問下先。係啊，你嗰狗仔會當佢係咩？玩具。係啦，咁有啲朋友話當佢骨頭，我狗仔都聰明啊，點解未當到佢骨頭嘅玩具係咪？咁啊冇咬啦真係，即係會擔住我嚟玩係咪？你掉佢點啊？打翻嚟啦係咪啊？有冇留意到我哋當佢係筆？夠鐘啦，夠鐘7分鐘啦已經。7分48秒。OK 好，咁啊俾多2分鐘我啦，俾多少少都得，可以。嗱，我哋話咧，呢個人咧當佢係筆係咪？狗仔當佢玩具係咪？咁如果狗仔同人離開咗呢一個辦公室，呢啲嘢擺喺度，呢啲係咩？筆工具、物件、文具。點解唔係文具？點解唔係玩具？可以係玩具。可以係玩具啊！可以係玩具。其實咧，綜合大家啫，其實佢暫時未定到係咩嘢。好在乎咩？邊個行入嚟先係咪？點樣用佢？邊個行入嚟先？人行入嚟先個筆係嘛？狗行入嚟就玩具係咪？原來咧，我哋話咧，點解會我哋當佢係筆咧？係因為我哋有粒種子，知道佢係筆。當見到呢條嘢嘅時候，筆。但係狗仔咧就見到玩具係咪？原來每個人咧睇到嘅世界所有嘢都一樣嘅。阿 Cot 大家每個人都見到阿 Cot 係咪？係咪？但係佢老婆望佢同我哋望佢有啲唔同。好大分別嘅，係嘛？佢老婆覺得佢點啊？哇！流晒口水去望住佢時係咪啊？但係我哋見到點樣啊？猛男。有啲唔同係咪？嗱，原因點解咧？我哋係種子唔同。咁問題就嚟啦，點樣去攞呢個種子？點樣攞呢個種子？呢個種子究竟係點樣走翻嚟嘅？係咪眯埋眼諗下得咧？轉念 OK 咧？又唔係喎，我擘開隻眼轉念呢個都唔會變做鑽石喎。咁原來呢個種子點樣種嘅咧？當我哋有呢個種子嘅時候會點樣咧？我先講有種子嘅時候會點好嘛？大家有冇朝頭早睇嗰啲咩財經節目啊？有啊！嗰啲有啲人講咩股票又講邊隻啊嘛？點解有人睇完之後買都會贏，有人睇咗買之後輸？你唔知點解啊？好簡單嘅，呢個人有賺錢種子嘅時候咧，佢就會望到呢個人講嘅某一隻股票，佢就會突然間，呢隻股票喎，佢聽唔到其他嗰啲喎。當佢有輸錢種子嘅時候咧，佢點啊？佢就會聽到就會輸錢咯。跟住佢就好興奮走去買佢輸錢。原來就係咁嘅啫喎。當你點解會有客人咧？你就突然間會望到嗰個人，呢個女仔好似幾好賣，傾下偈先，佢就可能就係你嘅客人。但係你唔知點解會嗰刻會走埋同佢傾偈，得唔得啊？我哋有呢個種子點樣走出嚟咧？我哋好快講啊！呢個咧嗱，我哋即刻同大家做一次，好簡單嘅啫。我哋有4個步驟。喺我哋做生意上邊，我哋而家做生意上邊最希望嘅得到咩狀態嘅生意？
賺到大錢嘅真。最希望嘅就係朋友介紹客人俾我哋，啱唔啱啊？嗰個朋友仲點啊？仲要 sell 到你覺得天上有地下無，哇！嗰真係冇得頂啊，係咪先？無論男嘅揾佢又得，女嘅揾佢又得，女嘅揾佢仲得，係咪先？係咪啊？因為係咪啊？嗱，如果有個人好 sell， 即係將啲朋友 sell 晒咩？佢覺得種子係啦，好怪啊！阿 Conny 啊，佢開心啦，係咪咁啊？啱唔啱？所有想讀完佢學緊啲 sell 嘅 Eric， 咁係咪好開心啊？佢仲唔單止 sell 佢喎，仲要點啊？帶埋佢嚟。喺埋佢坐住嗱，你一定要揾 Aaron 啊咁樣。咁呢個朋友好唔好？好。呢個朋友冇得頂喎，係咪？但係點樣先有呢個朋友？原來咧，首先咧，你第一個步驟咧就係話，你有呢個目標先，就係話你想有啲咁嘅朋友去介紹下俾你先。首先有呢個目標先得唔得？如果你冇呢個諗法，你係唔會發生嘅。首先有呢個諗法先。我希望你全部都介紹人俾我，我有咁嘅諗法先得唔得？好啦，第二個部分係咩咧？第二個部分真係啦，你就要揾下。你就揾下有啲咩人又係好似有個同一樣嘅諗法，啲 boy 想唔想咧？係咪真係想㗎？好似岌頭都好勉強咯。你係咪真係想有呢個朋友㗎？係咪？嗱，如果你真係想嘅，咁啱啦。我同佢係咪點啊？係咪有同一個想法？咁 OK 啦，我哋可以做拍檔。我可以揾佢做拍檔得唔得？有冇問題喺度？我一定要揾一個同我相同需要嘅，譬如話舉個例，我想問呢度有冇人咧想要錢嘅，真係好想要錢嘅喎，舉舉手。放低先講先，真係好想要錢嘅舉手。OK， 好嚟出嚟，你 sorry 咩啊 ？Ryan，好話出嚟。嗱，我咧第二個部分咧就要揾一個拍檔得唔得？揾到啦喎，佢真係好想要錢，其實我都真係好想要錢得唔得？我最想啲錢咧自己用埋嚟，好啊。最好咁多錢要用埋係嘛？你都想係嘛？係啊。係啊，真係想。OK 啊，我揾到個拍檔啦。OK， 好。咁第三個步驟你做啲咩做咧？好緊要啦，我哋要全力幫佢，全力幫佢。咁最簡單幫到你有錢嘅方法係點樣咧？好簡單，我直接俾錢佢。嗱，譬如睇住咯喎。嗱，呢度咧有張100蚊，睇住大家睇，100蚊係真嘅。呢個係阿 Kirby 佢頭先換翻嚟嘅，係真。如果假嘅話，佢係咩啊？真嘅，你真係好要錢啊嘛，係咪啊？嗱，睇住咯喎，我將呢個錢咧俾佢，好揸住，袋一袋。嗱，我頭先喺呢個過程裏邊咧，真係袋一袋嘅。OK， 俾掌聲啊！喂，佢得到錢係嘛？佢得到呢個錢嘅感覺點啊？爽正係嘛 ？OK， 不為財，真係不為財。呢件事咧，我想話俾大家聽啦。佢得到嗰個爽同埋正嘅感覺咧，我話俾你聽，將好快當呢一種子開花結果嗰時咧，我就會收到一個爽同埋正嘅感覺。譬如話，我會遇到一個人，佢話：哎呀，我公司咧好想就成間公司咧啲人都學算命，我公司有30人啫，可唔可以一次過教我哋啊？可能會咁樣發生呢件事，得唔得？明唔明白？所以咧呢個咧其實係在乎點啊？我就頭先透過呢個過程咧種下咗個咩金錢嘅種子，得唔得？你真係要做嘅喎，即係做一件事喎。好啊，去第4步咧就係咩咧？呢個好緊要啊！呢個做到一個叫 coffee meditation。其實呢個咧就係為咗你做嘅事做得開心，係嘛？我要覺得呢件事係一件好快樂嘅事。我幫咗 Ryan 係咪？阿 Ryan 就即係點啊？其實有好大嘅問題嘅，不過我點啊？我解決唔到個問題，不過我可以用100蚊請佢飲杯咖啡，同佢傾下偈，令佢依刻開心啲，係咪鼓勵下佢？咁呢個都係我嘅能夠為佢付出嘅部分係嘛？當我為呢件事開心高興嘅時候，特別係臨瞓前咧，我點啊？哇！諗翻轉頭諗下，今日幫咗 Ryan 都幾好喎。有一日咧，另一個人唔知咩人走嚟幫，無啦啦走嚟幫我呢件事點啊？阿 Ryan 都從來冇諗過點啊？今日有100蚊收喎。如果有一日抬住50萬嚟揾我，咁點啊？哇！爽爆！呢個感覺同佢頭先一樣，得唔得？就呢個種子原來咧係透過你做為其他人先做相同嘅嘢而走出嚟。呢件事點啊？原來好容易喎。種子有一個特質就係咩咧？叫種子很小，果實很大。所以我俾100蚊咧，我係唔會攞翻100蚊咁少。可能係攞翻100萬或者1億。好在乎我嘅種子點啊？點樣開花結果？咁啊提一提大家，做撲街嘅嘢咧都一樣。個種子都係好少，果實都係好大嘅喎。所以大家小心。所以點解要參加商道係咪？
係嘛？keep 住自己等個正面係咪一個四正嘅狀態好嘛？好，咁咧就咁適合咩人咧？咁啊就適合喺度嚟參加雙道行嘅人，點啊？適合即係喜歡幫助別人達到自己成功嘅人咧，先適合用呢個工具嘅。如果唔係非常之危險。嗯。嚇得唔得 ？OK， 咁啊係啦，咁啊分享去到呢度啦。希望今日嘅分享大家OK， 我有問題想問。係 OK 好。寶信老師，我有留意你嘅 Facebook 咧，你經常咧好短時間咧都會有一啲嘅捐獻㗎。OK， 同再另外就係見記，即係同你 dance 嘅人咧，你都可能會送啲禮物啊，送啲書俾佢。其實同個種子法則有咩關係？可唔可以講多少少？好多謝你 Sir 啊，咁啊俾到 Sir 發現到我秘密添啊！咁啊，其實每日咧我都捐錢嘅，我捐好多捐10蚊嘅。嗯。其實捐10蚊咧，其實老實講，捐10蚊係幫到個世界啲咩咧？其實又唔係好多嘅，係嘛？就算我俾咗100蚊幫人都最多只係點啊？都食餐晏仔好啲啫，係嘛？嗱，呢件事咧唔係嗰個幫到對方幾多，其實咧係成日提住我自己，其實我好幸福。呢個係一個心靈嘅部分嚟嘅，因為其實咧大家要留意，我哋咧平時如果唔諗嘢，唔會特別去俾自己去諗一個方向嘅時候咧，往往我哋都諗到有個消極嘅部分。每日我都要捐啫，起身我哋第一件事要做捐錢。第二件事咧，我哋分享一個善知識俾大家。佢話：我睇過一個 video 好好，我覺得寫呢啲字，我話俾大家聽，希望咧大家都睇下，可能從中咧得到一啲價值。呢兩件事咧，每日都做嘅。咁我希望咧就係我自己做翻返嚟啫嘛。任何情況都有人幫我。第二個情況點話？任何情況都有人咧可以成為我老師，去令到我更有智慧。呢兩件事係我哋都做嘅事。咁呢個係個種子嘅部分。OK， 好啊，喺度答。唔該晒，呢啲嘢你睇得好，好精彩。